呢度咧又係另外一個好熱鬧嘅區嚟嘅，即係如果你一個餐廳咧嚟呢度買採購咧，應該都可以解決到好多問題嘅，係嘛？呢嚿又係我最愛嘅，食之前俾大家再睇下嗰個雞皮，佢應該係燒之前吊得乾水，大家睇下呢度嗰啲雞皮嗰啲肉咧乾㗎。咁如果呢啲咧我哋趁墟見到咧就一定唔買嘅，即係嗰啲好平價嘅雞嚟咁啊。咁但係呢個就唔會嘅，即係起碼食過啦。沿東前道路繼續行駛1.9公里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咁啊星期日又到啦，我哋咧又嚟市場買餸。今次咧特別啲，我哋唔去西朗市場啦，我哋嚟咗白雲區嘅蕭崗市場。咁之前都嚟過一次舊年夏天好似差唔多都係呢個時候，喺我哋屋企揸車過嚟。如果唔塞車嘅話咧，其實20分鐘就到㗎啦，仲快過去西朗市場。呢個市場咧都好大嘅，係非常大。咁冇芳村西朗市場咁闊落啦，但係大嘅程度咧係差唔多嘅啫。同埋有一件事情就係，其實呢度啲物價咧都唔會太貴，梗係啦，白雲區啊嘛，又有好多油賣啦、雞蛋啦，雞蛋要唔要買啊？我哋可能都會買啲，又有蒸包啦。呢啲係臘腸臘肉啦。至於鏡頭呢度入去咧，就係一行一行嘅賣肉類嘅蔬菜嘅，甚至乎咧室內市場都分咗幾個嘅。咁正式嚟講咧，呢度就叫蕭崗農貿市場。咁啊，但係其實隔離附近啦，都仲有好多走鬼檔啊，各種嘅。咁啊，呢度啊夠晒熱鬧啊！喺譬如話3元里過嚟咁啊，都唔算話太麻煩嘅，咁啊，所以特別多人嚟買餸，就係咁解啦。咁我仲記得咧，舊年嘅時候啊，我哋曾經嚟過呢度買過蟹啊，當時啲蟹啊平到非常，而且仲要好食。咁啊，不過咧蟹呢樣嘢講時候嘅，時候好，價錢平又好食。我見到黃骨魚啊16蚊一斤啦，鱸魚啊18蚊一條啦，前邊又係鱸魚咯。膏蟹啊，我哋見到啊呢一種啊9蚊雞一隻喎，仲有呢個叫咩螺我唔記得，係之前聽講過嘅，我唔記得咩名，但係呢個咧睇得出係冰鮮嘅，但係就冰鮮唔係雪藏。呢邊就賣魚嘅嗰啲魚咧，淡水魚啊，一條一條擺滿喺度。我記得舊年好似就喺呢個位度賣蟹，我都唔記得啦。今日嘅好處咧就係涼爽咗好多，因為咧我哋今朝出嚟嘅時候啊，都仲有少少雨㗎。咁啊嚟到呢個鐘數就唔使開遮嗰種咯。又有擺喺地下賣菜嘅阿姨啦，有蕉啦，有啲車前草啦。呢邊啊繼續賣大聖子啊，18蚊一斤啦。又有呢啲大閘蟹，大閘蟹開始上啦，因為差唔多到端午節，嗱呢啲係掠晒鋪嘅咪得啦。其實真係幾熱鬧嘅。如果應該咁講啦嚇，西朗啊逼傑啲，大過呢度好多。但係如果講密度啊，睇起身刺激咧，我諗呢個市場真係我哋行過咁多個，既有咁大，又有咁多人嘅一個市場啦。又有一啲雪藏嘅海產啦，呢啲咧就唔好食咁多住啊。我哋舊年就喺呢度買蟹嘅。哇嗱，大9折蝦啦，20蚊一份啦。呢一檔咧，尤其如果等佢啱啱啲貨送到嚟咧，就好多市民喺度揀㗎啦。鮑魚10蚊4隻，後邊嘅細蘭花蟹啊30蚊一斤嘅。哦，呢檔係專門賣蓮藕嘅，係啊，舊年都有買過好似，全部都係蓮藕，最平1蚊半，係啊。咁啊，仲要呢個係講明係湖南嚟嘅。呢個最靚6蚊，咁啊仲有啊番禺19涌嘅蓮藕啦，就平啲4蚊。我記得舊年咧仲喺度見過藕尖嘅，今年未見到。呢個位置又係夠晒狹窄喎嚇。咁同埋白雲區咧，始終啊多多少少有啲外地人口嘅，咁佢哋咧可能都會有啲辣菜賣啊、豆腐啊呢啲擺到一座山咁樣啦，又有響鈴啦，一盒盒全部裝好晒。
嗱，因為差唔多8月15啦嘛，有水果賣啦，水蜜桃啊10蚊3斤，咁同我哋上次去到嘅珠江路市場差唔多。咁同埋咧，呢度嘅市場啊，大多數都係有明碼實價嘅，我哋最中意係咁噶啦嘛。不過再嚟喺呢度出翻去咧，其實就係上次我哋經過嗰度啦。喺呢度停車易過啱先嗰度好多，啱先停車幾麻煩嘅。咁咧，因為始終係白雲區啊，所以咧好多人都要開部電動自行車過嚟。呢度咧仲比翻到去西兩市場更要注意嗰啲電動自行車咯。哇！嗰啲餃子皮，一筒一筒擺住喺度賣，隔離又有餃子啊、白菜豬肉餃子啊咁咯。呢啲似係外省嘅做法。粟米啊3蚊一條，都唔算話勁平喎，嚇。同埋寧夏菜心5蚊一斤，番茄都見到有啦，但係冇寫價錢。由於近期咧，我哋經常出去食飯啊，咁咧剩低嘅菜又有點兒多喎，所以咧都唔知買咩好。豬骨幾靚啊，但係冇寫價錢。金銀粟啊8蚊2條。糯米粟10蚊3條，啲超甜粟6蚊2條啊！哇！啲阿姨啊喺度揀緊嗰啲草菇啊，買啲草菇啦。好啊！嗱，就係呢啲啦，揀啲大粒啲啊，係啦，唔好爛啊，係啦，乾身。細粒先靚嘅咩？菇係細粒先靚。哦，咁㗎。呢一檔咧就全部都係賣菇嘅。連栗子都有喎。我哋平時去開芳村係少啲見到嘅，呢度係有。咁啊係白雲區咧，有時候如果喺外省運啲貨過嚟咧，其實落地都比較方便。大家中意炒菇，應該就係炒牛肉最好㗎啦。我哋係打算再嚟買金針菇，老細可唔可以要少啲㗎？係啊，個女最中意食啊，同埋我哋買咗啲肥牛，翻去等佢自己整金針菇肥牛卷。呢度切一半啊！切一半跟住加埋嗰個草菇，一嚿要幾多兩？啊，一嚿幾多兩？4蚊啊，係啊。哦，13。嗱，兩樣嘢咧加埋咧13蚊嘅。我女啊食金針。老細，你睇下13蚊落嚟，會唔會買啲牛肉咧？呢檔冇乜客，但係好似掛滿咁喎，好多種類都有喎。後邊嘅直頭啊有煮埋牛腩煮熟嘅添，咁嗰啲牛肉咧就一條一條掛晒喺度，牛腩啊、肥牛啊，各種部位都有啦。呢度阿姨揀緊牛腩。哇！呢度賣牛肉嘅咧真多，咁啊好似話喺附近有屠宰場嘅，咁啊所以咧呢度係比芳村係要多咯。老細切緊嗰嚿，不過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咧？其實咧嗰啲人踩住個電動自行車入嚟咧，即係佢自己梗係方便咧，但係其實咧其他人買餸咧，真係搞到好瀨氣。呢個就係我哋嚿牛肉啦。嗱，要點樣切都得㗎。好。先頭老闆娘忙到啊，超搞笑。佢切咗嚿肉俾咗我老婆，錢都未俾。咁啊唔會嘅，我哋好均真，好自覺嘅。仲有好多肉掛住喺度。之前咪同大家講過嘅，而家陸陸續續開始唔俾用紅色嗰種燈啦。咁牛肉檔呢度咧，都已經見到係冇用，裏邊咁啊，真係仲有啲嘅。去到年底就唔俾嘅啦。
哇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部位喎，呢啲我真係講唔出係咩部位嘅，白色嘅喎。咁再嚟，可能我哋會附近行下，買下啲水果啊、蔬嚟咧，我又過嚟對面呢度啦。咁即係始終咧係啲比較舊式嘅市場啊，所以地下咧不是太乾淨嘅，行嘅時候就要好小心啊。鯪魚餅係嘛，現炸嘅喎。咁啊嚟到呢個區域咧就係淡水魚啦，魚頭啦，起咗嗰啲魚骨啦。咁啊魚咧就好少會用嗰種燈嘅，呢度賣大魚。呢邊咧就賣鯽魚，不過我哋食魚好少會買鮮嘅翻去嘅，所以不必咧。不過再嚟呢個區域應該係會買啲菜嘅，水通芥菜咪水嘅通菜3蚊半。呢個區域真係全部都係賣蔬菜啊！呢個通菜四季通4蚊，嗰啲就普通嘅通菜，但我覺得嗰啲會爽啲嘅。喂，潮汕白菜5蚊，連白菜都有分係潮汕嘅。咁呢個市場咧雖然好密集啦，但係有個好處係始終係有瓦遮頭。今日就話唔熱啫，但係咧如果去到天氣好熱嘅時候咧，都幾好啊！已經見到有西洋菜啊，香蕉3蚊半、4蚊，甚至乎2蚊半嘅本地蕉都有。呢度咧又係另外一個好熱鬧嘅區域嘅。即係如果你一個餐廳咧嚟呢度買採購咧，應該都可以解決到好多問題嘅，係嘛？韭菜花11蚊，西朗市場我見唔到咯。嗱，又或者2蚊半一把嘅潺菜啦、生菜啦，好啊，仲有啲白菜仔啦。想食白菜仔？唔係啊，好襟雜。係啊，嗰啲好襟雜嘅潺菜洗就得啦。番薯葉啦。番薯葉啦，係啊，我哋諗嚟諗去決定都係番薯葉。2蚊半一把，老婆又考慮緊啊，會唔會太少咧？買一把咧。終於見到大泥呢種紅蘿蔔，買啲咧。啱先我哋都見到嘅，但係嗰啲係乾淨好多嘅。乾淨嗰啲就冇呢啲咁好啊。呢啲係本地2蚊半一斤。我聽唔到，俾幾錢啊，老細？仲有貝貝南瓜2蚊半。早幾日我哋喺長壽路市場都見到啊，不過冇呢啲咁大隻咯。我哋又打算買冬瓜2蚊，行下先。前邊咧就係賣水果啦，百香果啊，老細攞晒出嚟。呢種係細嘅黃金百香果，10蚊9粒。連江西蜜桔都有啦，超甜噶，5蚊一斤。呢啲咧唔好睇個樣係青 BB 嘅，其實好甜嘅。蘋果粉蕉啦，本地大蕉啦，呢啲咪有益健康咯。通常我哋買餸咧都會買翻啲本地就稍為貴啲咁多嘅，有時候睇下咩品種嚟。我哋再想買少少青瓜，因為我好中意食青瓜，而且有時候咧青瓜真係對身體好啊，生食又得，煮餸又得。不過暫時就未見到。哦，呢度有啦，3蚊一斤青瓜，4蚊一斤。哦，可能而家真係過咗買青瓜最好時候啦。幾檔都係開價4蚊，咁冇買啦，行下先啦。呢邊冇冬瓜1蚊半，買啲啊！切冬瓜嚟。睇下先，要3斤到。3斤到。嗱，我哋咧就買冬瓜係咁嘅，你冇理由成隻買晒噶嘛。咁啊，同阿老闆娘講要邊隻，跟住老闆娘咧又捧佢切啦。我哋要3斤到，呢度賣緊1蚊半一斤。差唔多啦，係。差唔多。好啊。可能咧，我哋嚟一個區域唔係好啱啊，見到啲水果唔算多喎，真係。嗱，就係面前呢啲，我哋通常未必會買呢啲，同埋又見到荷蘭豆啦，睇唔到幾錢，太遠啦。呢度又有青瓜，都係4蚊喎，靚啲，呢個好啲，4蚊，係呢啲靚啲，靚過啱先門口嗰幾檔。唔係啊，嗰個京柿嚟，京柿係肥啲扁啲嘅。我哋想買雞心柿，即係圓啲嗰種啊。今年第一次食。咁啊，又有馬蹄啦、粟米啦，基本上都係咁啊市場。我哋買水果，不過咧水果呢一樣嘢都係咁噶，啱啱上市咧，價錢未必會好平啊。哈密瓜10蚊一隻，
西瓜買唔買？西瓜定哈密瓜你想食？都得㗎，都得㗎。西瓜咯，西瓜有啲水分。西瓜。係啊，西瓜咧，再嚟就2蚊半一個西瓜。得唔得？呢個就係細啲。可能唔夠甜啊。20。嚇？20。哇！天氣咧又開始有變化，準備落雨，睇嚟雞心柿都唔好買啦，唔買雞心柿啦，遲啲先啦。因為我哋喺市場係成日去嘅，咁啊唔使非要今日買不可嘅啫，係咪？水蜜桃3蚊半，幾大隻，遲啲先買啦。咁啊而家咧已經係10點半㗎啦，咁啊我哋未食早餐嘅，肚餓點辦？我哋等陣揸車去太和食燒雞，正啊！我呢度仲有乳鴿賣喎嚇，呢度係現炸㗎，睇唔出，睇唔到幾錢，唔好啦，算啦，都係翻去老城區嗰啲。係啊，食飯成日食啊，算啦。市場唔俾飯堂。係啊，未必平得過嘅。哦，上次我哋停車就停喺呢度，怪唔知得，啱先我揾車位揾極都揾唔到啦。呢度已經拆咗啦。其實呢度行出去都仲好熱鬧，不過我哋買齊呢啲嘢，同埋準備落雨都係算把啦。哇，仲有嗰啲芽菜啊，一桶一桶賣嘅。以前細個成日見到。哇！你睇下，啱先我講嘅係咪咧？佢哋因為開電動自行車入嚟啊，你睇下搞到呢度塞車啊！如果淨係人行咧，冇問題噶嘛，係咪？其實我覺得真係應該唔應該係咁。講真啦，我個車仔咁細，我都可以揸得到架車入嚟啦，唔通我揸埋我4個轆入嚟咩？嗱，呢個區域咧應該係我哋嚟到市場最狹窄嘅一個地方啦，又有啲電動自行車，又有行人，咁啊道路又狹窄嘅，咁啊市民梗係要企喺慢慢買餸噶嘛，係咪先？5蚊半一斤嘅菜心啊，仲有哈密瓜。先頭我哋都想買哈密瓜，不過就好似早排食過，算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嚟到呢度發現啊，好多檔販嘅老細咧都係熟練粵語嘅。咁啊嗱，後邊仲幾個白瓜，咁啊講明咧，其實都係大多數都係本地人居多嘅啫，極少量咯講普通話。咁啊，亦都同大家睇過呢度嘅物價啦。咁啊，所以都係氹氣講多句，點解我哋中意翻去西朗市場，就係有道理嘅。第一，行得又舒服啊。第二，又確實真係買嘢㗎，我哋唔係做樣㗎。咁啊，再嚟咧，起碼價錢又再平啲，係咪？嗱，就算呢個靚過早幾日我哋買呢度賣4蚊半一斤啦，我哋早幾日3蚊咋。除咗我先頭講嗰啲菜以外咧，凍品都有喎。咁啊，呢啲乾貨啊、煲湯料啊、雞蛋啊、花生啊，呢啲肯定都會有㗎啦。先頭咧，我哋就喺呢度入嚟㗎啦。哇，塞車塞到不得之了。呢度入去咧，仲有蔬菜嘅，又有啲雪藏嘅雞啦、乳鴿啦。咁佢唔係雪藏到好緊要嗰種㗎，又或者啲肥牛卷啦，都係有嘅。呢度咧嗰啲室內市場係實在多，你如果唔係咁咧，可能價格會更貴嘅。始終都係西朗嘅。我仲見到有菠蘿，仲有台山粽15蚊4隻喎，買唔買早餐啦？係啊，後邊嗰啲係大隻啲嘅，4蚊隻，係呢啲，因為朝頭早蒸咧，你太大隻咧不是好的，蒸極都唔熟，啱啱好。10蚊4隻就算抵啊！老婆講，通常我哋買粽咧都真係要翻到去中市市場嗰度，唔知呢度啲粽又點啦。不過好，下次可以嚟買，幾大隻係啊，但係就冇鹹蛋黃嗰種嘅，賣到10蚊4隻仲鹹蛋黃，不可能的。好啦，該買齊啦。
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揸車去食中午飯。而家係11點半，喺我哋呢度揸車上到去太和咧，因為而家整好咗嗰個廣松路啊。咁啊，其實咧如果擺喺以往咧係要揸好耐車，但係而家咧就快咗好多，10零20分鐘到咧就會到得到㗎啦。咁去到啱好11點，差唔多啦。我哋醒啊，又帶咗呢個嚟。咁啊，粽就已經擺咗喺度㗎啦，牛肉要擺埋喺呢個冰格度，如果唔係咧太耐唔掂㗎嘛。咁啊，其他嗰啲擺晒喺度咯，個車仔咁細，係咁㗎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啱啱過11點，我哋終於到咗餐廳呢度啦。人哋啱啱開幕。好，我哋係第一台客啊，嚟到呢度梗係食燒雞啦。咁啊，老婆睇緊餐牌，我哋喺路上都發現點解好似唔係好對路，因為可能落雨定唔知咩原因咧，嗰條路咧係爛晒，上邊都係嗰啲水氹嚟嘅，爭啲要架車會拋錨嘅。咁啊，梗係好在啦嚇，我哋架車係唔會拋棄我哋嘅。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，呢個係新麗景燒雞，嚟到呢度梗係食燒雞啦。你先咁啊，就係最遺憾咧，就係除咗燒雞咧，就仲有呢個係停售的。咁我哋會有一個燒土雞嘅88蚊一隻。咁啊，除此之外仲有燒鵝喎，68蚊一例，不過冇理由要點兩份嘅。咁我哋會再點啲其他嘅菜式。有炭燒鯇魚咁得意啊！脆皮燒肉68蚊，炭燒豬頸肉48，豬頸肉我唔係好喜歡。人多嚟咧，燒味拼盤係好，大細都有。燒茄子我哋會叫個燒茄子，係咁啊。燒土雞88蚊，我哋會點一隻嘅。燒排骨你食？仲有化皮乳豬，咁啊梗係唔會食啦。我哋兩個人嚟食個化皮乳豬咩700蚊。仲有生炒黃金豆腐38。揭落嚟呢度，仲有好多農莊菜喎。嗱，蒸雞咧，因為叫咗燒雞冇理由再叫蒸雞。應按道理應該呢度啲蒸雞都幾好，唔好係食燒雞嘅。咁辛苦嚟到度，梗係食燒雞。南瓜蒸鹹蛋30，咁咧佢哋呢度嘅份量咧係好大的。煎釀豆腐可以考慮，煎釀元椒尖椒、茄子蒸豆角、蒸水蛋各種有，同埋水庫鯇魚啊。再嚟咧，仲有好多農家菜，因為呢度近從化，所以咧好多菜咧好有從化特色。譬如話呢個啦嚇，美極蠔蝦仔咧，成日從化先食到嘅醬爆豆角。因為有茄子唔好醬爆豆角，如果唔係，我想試下醬爆豆角。咁埋炒時蔬炒野菜啦，土豆餅、上湯啦，有啊，上湯加2蚊，即係30蚊一份咯。上湯啊，你想？係啊，仲有松子魚68。咁再揭過嚟呢度客家菜啦，浮皮肉丸煲啦，大多數我哋睇見啦，除咗呢個老火湯以外，大多數30零蚊。咁仲有飯嘅，煲仔飯都有，臘味飯。細55，大68，呢啲份量應該好大，不過食唔晒可以打包都得。仲有油鹽飯都有33蚊，佢一煲。如果怕臘味就太過油膩，可以試下。再嚟呢邊仲有鐵板類，鐵板茄子40蚊。鐵板菜好食喎，不過咧鐵板菜通常都會有好多油擺到落去。咁啊，仲有白切啦，白切各種白切，鐵板大腸你想食？43，最後就係一啲辣菜啦。辣菜呢啲就不講了，咁啊至於酒也不講了。除咗我哋之外咧，終於有另外一頭客啦。同埋咧，可能因為落雨啊，各種嘅原因咧，喺呢度啊，就算冇開冷氣，就算係吹住把風扇咧，都唔覺得好熱嘅。咁啊，我諗即使到平時咧，都唔會太熱嘅啫。又講下交通路線啦，喂。講下交通路線咧，我哋係以坐公共交通工具為例啦。總共用時，如果翻到去白雲賓館咧，係需要1小時17分鐘嘅。咁我哋會行路去太和嘅話咧，
行係需要33分鐘，咁梗係唔係啦，打車。但係咧嚟呢度最近地鐵站咧係太和地鐵站。當你一路轉，咁啊梗係遠啦。你啊可以去到嘉禾望崗，再轉火車站一路5號線翻去，大概用時1分鐘。其實咧，如果你減翻啲行30分鐘嘅話咧，其實1小時都唔需要。如果喺呢個高德地圖上邊打車咁計，大概咧又係用40至52蚊咯。嗱就係呢個啦。咁啊，因為始終都係我係有新人優惠嘅，所以咧呢個金額係不能作準。但係咧，即使係咁，都唔會爭得太遠嘅啦。嗱，如果咧我哋用滴滴打車咁計咧，特價咋34蚊7毫咋？呢個啲車咧係可以坐幾個人嘅。就算係特惠快車都特惠快車，即係嚟得快啲啫嚇，50蚊。咁啊，其實都唔係話一個不可以接受嘅範圍，因為喺度揸車翻去都起碼差唔多開得快都要半個鐘到啦，36分鐘到啦。咁如果咧我哋揸車翻去白雲賓館啊，嗱大家見到啦，幾近喎，40分鐘咯。係，因為整好咗外邊嗰條廣松路咧，係方便好多。以前我哋行過一次啊，哇塞車塞到不得之了。係就係最尾入嚟呢段可能會差啲，可能我哋兜翻另外一條路會好啲嘅。等陣出去嗰陣，等嘢食。嗱你睇陸陸續續有其他客人咯喎，係嘛？咁同埋咧呢度停車係極為方便嘅，即係隨便你點停都得㗎啦嚇。外邊就係停車場，2個人咪啱啱好咯。第一個送上嚟就係燒雞啦。從呢個角度睇到咧，嗰啲皮咧已經超級脆嘅。咁同埋佢哋呢度係有配手套嘅，正啦嚇。不過我已經清潔過隻手啦，唔需要手套。先從呢嚿開始試起先啦。哇！呢嚿呢個皮，呢嚿又係我最愛嘅。食之前俾大家再睇下呢個雞皮，佢應該係燒之前吊得乾水啊。咁啊呢嚿就梗係白肉㗎啦。老婆喺度食緊話乳豬皮咁脆，有少少似乳豬咁嘅做法㗎嘛。佢唔係好肥嗰啲下。上次我哋去增城食到嗰個咧，都有少少肥。呢個咧係真係吊到乾晒嘅，嗰啲肥油膏肥嗰啲咧真係冇晒嘅，下邊有紙咁薄嘅，真係不枉我哋揸車咁樣落嚟。我哋之後爭啲想走，嗰條路又咁樣嚟到又冇人咁啊！見到個老細就話都有嘢食嘅咁樣，咁我哋先入嚟啫。而家就都幾多客嚟，呢個好啫。大家睇下呢度嗰啲雞髀嗰啲肉咧乾㗎。咁如果呢啲咧，我哋趁墟見到咧就一定唔買嘅，即係嗰啲好平價嘅雞嚟咁啊。咁但係呢個就唔會嘅，即係起碼食過啦。嗱，雞白肉呢部分咧都係有少少發酸咁，嗰啲新鮮雞嗰啲味道啦嚇。以前咧工作嘅時候啊，成日聽啲同事講啊，我哋去太和食燒雞嘅。咁嗰陣因為我未有駕照，所以都冇辦法嘅啫。而家咧我終於嚟試到，真係唔同，輕輕一咬嗰啲皮就出到嚟嘅。就係我哋平時喺老城區食到嗰啲咧，嗰啲雞嘅。佢日子啊，梗係冇嗰啲咁老嘅，但係咧都有味嘅，佢裏邊啲調味。嗱，第二道餸咧，如果送埋上嚟咁，我哋咁大碟燒雞，梗係叫啲菜嘅。呢個係上湯浸野菜，嗰啲應該係。野菜係。下啲係咩菜？芥菜、生菜。清熱好啊！咁啊，我繼續食燒雞啊！呢個雞翼燒得幾靚，係咪？佢呢度咧呢啲色啊深啲啊燶啲啊，講明咧就係燒嘅。咁咪燒得咁平均啊，真係幾好。增城嗰隻雞肥，呢隻雞係冇咁肥。骨都有味嘅，嗰隻我要翻去再烤過先得。呢隻翻去都要再烤過。唔係翻熱啊嘛，如果你蒸啊炸咁咪嘥咗佢啦。嗰隻我翻到去係要將嗰啲皮都烤走咗先至再。落手啦，不如試下個燒雞髀啊！冇所謂。再嚟咧就係茶樹菇啦，正喎。試下呢個先。哇！好脆喎都係，真係好似食緊咧嗰啲燒乳豬嗰種感覺㗎。咁啊，裏邊係咪又係咁硬咧？夠味。
佢又唔會醃得好鹹嘅喎。窯雞係擺落去要落好多香料啊，去醃佢嘅，呢個就唔使嘅。好簡單醃過，未至於到話完全冇香料啊，但係好簡單，食咗啲雞原味。繼續雞翼留翻陣先食，我再試埋呢嚿啦。呢嚿貌似就肥啲啦吧。咁啊呢度見到會有更多嘅味料嘅。如果咧我哋 KFC 咧最中意呢嚿。雞種唔同大佬。係唔同嘅。我哋好中意啲農莊食燒雞嘅，通常燒雞都係啲農莊食嘅。最差一次唔係講呢度啊，最差一次喺番禺啊，邊間唔好講啦，你記唔記得？係啊，咁然之後最好就真係喺惠州，呢個已經係中上，係接近惠州，不過惠州嗰個唔同做法，惠州嗰個係真係好好嘅，嗰啲好難超越㗎啦，呢個可以真係。哇！呢部分咧好 juicy，因為佢係算比較肥嘅一個部位，呢個好啊。但係我哋去惠州嗰次，佢係窯雞嗰種做法嚟嘅，嗰種唔同。就唔同呢個，呢個係燒雞，係。嗰個叫黑衣雞，即係包住佢。咁啊唔同嘅，嗰隻冇呢個咁脆嘅，呢個咧就脆。呢啲啊，更加啲似乳鴿嗰種。係乳鴿咁嘅做法，似燒乳豬，我覺得。嗱雞咧，我係試過啦，慢慢食。咁啊接落嚟咧，試下呢個。呢個咧，我哋叫佢咧，主要係因為有雞燒雞熱氣嘅，咁啊所以試下呢個嘅啫。咁啊加上湯就俾多2蚊咁大把。下邊係芥菜嚟嘅，清炒芥菜苦係嘛？呢啲咁咪冇咁苦咯，有上湯浸住，有啲上湯肯定係會有啲皮蛋啊，有啲肉碎咁噶啦。呢啲清熱好啊，跟住咧再滗少少湯，咁啊因為係我同老婆兩個就冇乜所謂啦，係嘛？咁同時咧亦都會有一碗飯，因為今朝咧我哋仲未食早餐。其實點解咁早嚟咧？就係咁解嘅。清熱啦，夠苦啊！係9月底啦，北方有啲地方咧，嗰啲芥菜已經係唔好嘅。咁啊呢度都幾好嘅，夠苦嘅，係咯。咁佢哋仲有一揀桑葉，又或者係其他嘅。咁啊，我哋要咗呢個清熱嘅啫。同埋佢個湯底唔算太鹹。有時有啲上湯咧好鹹嘅，整到唔敢飲咁多。呢度可以，不過湯就少啲嚇。接落嚟試埋個茶樹菇啊！咁啊鐵板下邊肯定係會有少少油條，因為咧佢會黐住啊，所以通常食鐵板菜咧，佢係會有啲蔬菜墊底嘅。呢個就唔多添喎嚇，茶樹菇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茶樹菇啊？茶樹菇仲好啲，我係唔係好中意食雞髀菇之類，好大塊，跟住切咗佢，跟住好似咬咩鮑魚咁樣，唔好食嘅。茶樹菇、金針菇咧都可以。夠鑊氣喎，好勁鑊氣喎，爽口嘅肉咧已經切到一絲絲呢一種嘅。呢個用嚟送飯又好喎，煮得幾好。佢始終可能唔同話老城區咧，有時候啲消防唔過關，呢度中意點樣啊嘛，係咪先？鑊氣就勁啲嘅。如果老城區咧做得燒雞，用得炭火，應該要攞牌都未必批嘅啊！甚至乎有啲仲古古惑惑咁樣，自己喺裏邊用炭係唔得嘅。喺我哋越秀區已經係唔允許用炭嘅啦啊！嗰啲大嘅餐廳咧，就算有咧，都係偷偷摸摸嗰種，又或者用所謂嘅環保炭嘅啊。老婆冇咁講，呢個好食。佢對菇嘅要求係幾高嘅，幾夠鑊氣，菇都新鮮嘅，係同埋都幾爽口。而家差唔多12點啦，咁啊客人亦都越嚟多，我哋見到起碼坐滿半個廳啊，差唔多落雨啊。不過唔怕，我哋揸車嚟嘅。接落嚟啊，出多嚿先，唔好留俾個女。佢咧食得太多肥嘅，呢啲係一定要用手食嘅。同埋咧，啱先我哋問過士頭婆啊，
佢話咧呢啲咧係唔要落醬嘅，冇唔俾醬汁嘅。咁你夾百般開咁嘅可以有嘅，但係咧唔推薦咁做，因為咧已經夠味㗎啦。但係咧夠味得嚟咧又唔會太濃味，呢一點我係好中意嘅。好似啲咁撕出嚟幾好。中觀咧就係呢個部位最好食啊！你睇嗰啲皮雞皮脆卜卜，同埋唔肥，真係冇乜負擔，就係怕熱氣咯。哇！我哋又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咧係呢個數啊167蚊。咁又咁喎，因為實在太好食啦。嘅雞咧食剩幾嚿俾個女啊，打包得唔算好多今日。咁就同埋啱先我哋問過老細啦，佢話出去咧，因為呢排落雨，我哋而家一樣要經過嗰條蹬嗰條路嘅。咁再嚟大家睇下，就係呢個環境啦，同埋都幾多車㗎喎，係咪？全部停滿車。先頭我哋嚟嘅時候咧，一部車都冇啊，搞到爭啲想走嘅。個個都開啲靚車嚟呢度食燒雞嘅喎。你日本車已經係比較平價㗎啦。嗰個氹大啲都出唔翻，等陣又要過嗰度啊，都唔知點啊嚇。咁唔好理佢啦，入得到嚟出得到去嘅嚇。又或者而家俾人壓扁咗咧。嗱好啦，今集影片咧到呢度為止啦。我哋亦都係時候翻屋企。揸車大概40分鐘到啦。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。亦都請大家幫我點個 like 或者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嘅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炮彈路啊！唉，真係我哋呢部咁嘅車仔幾驚出唔翻去，入到嚟。唔係啊，而家又要出翻去啦，又要再出多去一次啦。睇下先。嗰度冇路㗎，喂，冇喐住，冇喐住。你自己客入嚟。好大個氹，好大個氹。